Hả? có phần này vô các bạn. Không được xài đâu. Tại tôi bị to mà. Mồ mùi chứ. Sầm tô là cô sầm tô phải không?吃饭了不？谁吃饭了？食咗啦。我想做饭先。我呢啲俾人笑。雞胸飯加一隻滷水蛋。冇啊。我飯加兩個鵝肝，阿叔你係咩啊？半隻雞好快啊！即刻嚟，執埋呢個就得啦。好快，好快，好快。唔好，薑蓉沙姜每人一個，好唔好？亦就300蚊一隻。
學下嘢同我每爭邊1000啊，定2300搞撚掂，有乜都冇錢啦，係啊，今日唔中㗎，咁機會咯，臨尾落飛啊嘛，臨尾先落飛啊，我邊個都唔係。天壇幫你自動接咗一張新訂單，請及時處理。天壇幫你自動接咗一張新訂單，請及時處理。天壇幫你自動接咗一張新訂單，請及時處理。車仔幾鬼靚，學下嘢啦，幾有勢啊都，女人唔收。下次嚟揾阿姐走。我咁就冇，阿姐唔識揀，阿姐識炒嘢，但係揀我唔夠你叻。咪真係揀我阿姐走。係啦，你揀完之後你揀嗰頭一啲。係啦，咁樣就會比較。係啊，你揀啱啦，到時訂咗先咯，可以。唔係喎，唔係你，因為你訂咧就可以即刻攞。如果唔係咧，到時你排隊就好耐嘅。係啦，打嚟訂嗰啲唔高。好，有冇其他老闆？一隻豬肚，一個豬肚，一個鵝粉一份，一隻大嘅豬耳一隻。仲有冇其他？冇。好，等我一陣啊。喂，爺哥啊，點解你部手機插住都插唔入電嘅咧？又係插唔到入去啊？係啊。插唔入咪啦，反轉佢啊，調轉。可能我電。如果都係得17%，唔係啊，即係咁耐都冇插過。插唔到手機位。係咪閂咗上面個電掣啊？冇閂到。嗰個上裝豆腐啊？你嘅7點鐘嗰兩條飯骨輪到你啦。呢一日阿公仔先同我講起嚟，阿公仔啊，公仔嗰時我係喺荃灣嗰邊識嘅。而家光頭佬嗰啲斬嘢有節奏啲咯，又好睇，係嘛？又多嘢講，係啊，又多嘢講，氹到啲客鬼死咁開心。冇錯。啲人有娛樂性啊嘛，係啊。唔似我哋啲師傅咧，專心啲專心啲要斬嘢，佢唔係佢一路好似賣唱咁樣。係啊。你睇佢喺大陸嗰啲視頻都咁紅就係咁解。最紅就係佢就係。最紅都係。人哋睇呢啲始終都係要有少少娛樂性啊，係啊，代表性係啊，同埋佢好有節奏咁啊斬嘢咧。